得閒我不如拗下我都未做過嘢啊呢世，所以我話養貓養狗千祈玩下好啦。菲律賓貓有個人好長頭髮。我而家啲客裏邊咁多有貓有狗嗰啲，都夠晒玩啦。好得意㗎！佢又去阿 Q 度嗰隻貓，係咁打轉，係咁樣攤喺度，哎呀！阿 Q 話佢好開心啊！你嚟到我梗啦，佢有嘢做，有啲事，有啲咩叫做？有啲細藝。係有啲細藝。唉，佢都唔知幾開心，見到我係咁掃，係咁抹，來揈去。淨係我嚟到先有呢啲動作㗎啫嘛，佢哋都唔使做嘅，唔做呢啲㗎嘛佢哋。我都咁得意嘅，食啲啦唔該。收咗你啲長啲先。唔知阿 Jenny 都識啲英文㗎喎，佢話不過冇用啫嘛。佢話佢嚟到嗰陣時啊，有高中俾佢讀㗎，呢度個高中。咦？我呢度高中啫，你文法都温上下。佢話放低冇用咯，佢話如果用翻都學翻都冇問題。哇！我話你好似幾聰明㗎，唔差咯，又唔係好叻嗰啲咯。唉，我話我腦冇用嘅，都學唔到嘢嘅。你係蠢咗，我話佢。你係堅決唔學。唔係啊，個腦裝唔到嘅，呢頭入假嘅。呢頭出。我以前小我學都學唔到。我初同你一齊嗰時，我話你記唔記得我買咗部電腦翻嚟，跟住我話我要教你100個英文字，跟住就由嗰100個英文字咧，就你可以拼到無數咁多嘅片語，即係識晒所有嘅字嘅，學100個字先就得㗎啦。你係衰格到係點啊？堅決唔去學。堅決唔學，唔識㗎，裝唔到喎。唔使㗎。而家經常微信都有好多學英文㗎，講出嚟。唔係啊，我嘅教法係好簡單嘅，就學你記咗100個字之後，就全部千變萬化記到㗎啦。呢個我自己發明俾自己學嘅。係啊，我退休先學啊。太遲啦。我而家。如果你信佛教嘅，你就只可以等投胎嘅啫。如果我基督教咧，就冇得傾。即係冇得傾咩意思？根本都冇投胎一世咁嘅人啊！哦，你話信佛啫，條仔。我冇話信佛喎。我話我。佛教係戇鳩㗎喎。我話我信佛啫，連你睇下我有冇做？連發明佛教嗰個都乜都冇去。連發明佛教都抌鳩咗佢，印度人發明佛教嘅，跟住抌鳩咗，自己創立咗個印度教出嚟，反為走去中國嗰度咧，就搞到滿天神佛，麻撚煩。你有啲白，有啲黑，好似我覺得我冇慘到崩啦，點解會呢
呢度有啲多嘅，呢度咁嘅，唔知你嗰度係白嘅，跟住上邊又黑黑地嘅。你最好開光晒啲燈。而家咪開晒啦，肥仔，嗱呢眼燈又開埋。哦，有一樣嘢反而唔知嘅，我冇帶眼鏡。真係恐怖。佢話光晒，係光晒啊！睇下你啊，有把鬚刨買俾你，你都唔用嘅，嚇？你唔好搞啲鬚，我陣間會用鬚刨。搞啲鬚，呢啲你都冇睇過。